OK， 咁所以咧，正因為咁，我哋要學識揾翻自己喎。咁碳基生命嘅價值係乜嘢咧？就係因為可以承載靈魂。咁而喺我哋呢個宇宙裏邊咧，有兩種生命，一種係直基生命。直基生命咧，佢不能承載靈魂，只有碳基生命可以。咁呢個喺學術上嚟講咧，包括埋生物學範疇啦，都認同呢一樣嘢嘅。咁呢啲仲有啲係早期嘅有關神秘學啦，都係講咗我哋地球人個價值喺邊度，而我哋嘅情感嘅價值係超越咗九維世界嘅人，或者叫九維世界嘅靈啦，或者叫神啦咁樣。因為佢哋唔需要情感，因為佢哋知道顯化係好簡單嘅事，知道好似巨霸係嘛，叮一聲就搞掂晒你班友啦，係咪？咁所以喺佢嘅世界同我哋嘅世界唔同。我哋呢個世界因為碳基生命喺有情感裏邊咧，佢帶咗你喺我哋呢個地球同埋喺我哋呢個太陽系裏邊產生咗一種叫情感嘅豐盛。呢個豐盛裏邊咧，從而係喺個宇宙所需要嘅嘢。但係好啦，我講咗豐盛、開心、快樂、happy 嘅事，但係有冇痛苦嘅事啊？有，相反噶嘛，係咪？係好多人認為呢啲係對立。外星人就好奇怪，點解你班友咧唔係可以一時喊緊，一時就笑，一時又好開心，一時就哇攞把刀去殺人放火。咁外星人好奇怪，覺得你哋班地球人咧個情緒嗰個波動好犀利。其實原來咧好多人唔理解，我哋開心嘅情緒，我哋唔開心嘅情緒，都有外星人去 mon 住我哋嘅，知唔知？有人 mon 住我哋，不時不好似嗰啲人收割嗰啲人咁啦。你嘅情緒一出現嘅時間，佢就收割嚟、收割嚟、收割啲情緒做乜嘢？唔開心嘅情緒、憤怒嘅情緒、恐懼嘅情緒，係有外星人幫你收集，成為咩啊？佢哋嘅能源需求。